即係人哋話咧就話誒書裏找到黃金屋啊嘛，係咪啊？咁啊，即係其實勸啲人就係讀多啲書啊，多啲知識。咁其實咧就聖經都係書裏藏着黃金屋啊，咁啊呢個就一定係添啊，即係比起普通書啊更厲害添啦嚇。聖經仲多咗樣嘢嘅，即係你除咗喺裏邊揾到黃金屋之外咧即係之前我都講過啦嚇，八福嗰陣時候即係話即係承受地土喎唔係講笑啊呢個即係你真係攞到地上嘅 equity 咁其實就其實仲有一樣嘢㗎呢個更加重要就係生命啦。哇！即係你喺書裏邊揾到生命呢個下嘢咧，真係唔係簡單啦。咁所以咧就但係咧咩為之生命咧咁其實喺登山寶訓裏邊咧其實佢係描述緊呢個生命嘅一個象徵嘅，即係令到找到生命嘅人，點解佢哋咁熱衷跟住主耶穌嘅咧？因為佢找到生命咁所以咧但係又唔係三言兩語可以解釋嘅。其實我都以前解釋過嘅，不過因為太過抽象啦，我諗大家都未必明。咁我盡人事啦即係將我能夠理解亦都能夠解釋嘅嘢地方就同大家分享。咁我頭先提過啦我就睇聖經嘅話咧係以從實用原則因為如果你讀咗之後咧應用唔到咁就似乎有啲虛無縹緲係嘛。咁所以咧我都係即係盡可能就喺將聖經啲真理咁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邊點樣應用出嚟尤其是我哋當中其實好多唔係話時時睇聖經嘅咧，就即係最緊要就係究竟喂你講嚟做咩咁樣對我有咩用咁所以咧我盡可能都係將聖經嗰啲真理就喺應用方面強調多啲嘅因為我對象唔係返教會嘅人嘛我對象係唔返教會嘅人，所以我講嘅嘢係有啲唔一樣嘅。好啦，嗱，今次咧就講到記得上一次我哋講話登山寶訓咧，佢之前講話作鹽作光嗰個咧，其實都係登山寶訓一個即係核心啦咁之後咧，我就係提過就係其實佢之後咧就開始講啲實質問題㗎啦咁就咁喺呢一節開始一路落去嗰啲都係講啲實質問題嘅。咁而呢一個經文咧就係馬太福音嘅第5章17到20節咁呢一節咧其實可以話係後邊我冇數過後邊好幾段嘅經文嘅一個前提嚟嘅咁所以咧我要提一提如果唔係咧你後邊睇嗰啲咧就話左俾人刮一巴就要俾右邊都俾人拍咁話你真係拗晒頭，你都唔知佢噏乜。你唔通真係俾人打完錯邊就俾人打右邊咩？你傻嘅咩？你梗係走啦。咁所以咧時時啲人咧唔識讀聖經就攞聖經嚟講開玩笑咁唯有咁都即係都即係 understand 啦即係點解佢哋揾人講笑啦笑啲基督徒俾人打完左邊俾人打右邊，傻嘅咩咁梗係唔係咁解啦。唔識睇聖經就係咁樣噶啦。咁所以咧就但係呢個前提如果大家明白咗，你就可能會比較容易理解後邊佢講嗰啲道理係咩意思嘅咧咁樣。咁要提一提咧就係當時主耶穌喺嗰段日子嗰陣時候嗰個歷史背景當時係羅馬帝國哇嗱，你雖然話羅馬帝國即係話幾千年前嘅事，但係咧佢哋嗰個政體上咧係好 advanced 你連而家美國有參議院眾議院佢哋有聯邦制咁其實咧喺當時羅馬我就唔係完全清楚，但係咧佢係有 senator 嘅咁所以咧佢哋嗰個係我唔知叫咩名啦，但係我意思話咧佢哋當時嘅政治係絕對唔係簡單嘅喎咁所以咧喺當時嚟講咧嗰個政治嘅環境咧同埋佢亦都有一個好大嘅宗教嘅 tension 嘅咁其實當時羅馬政府就梗係唔係即係冇乜宗教㗎啦但係點解佢會容納即係當時嘅猶太教嘅咧？原因就係都係政治原因嘅咁
咁所以咧，當時啲宗教領袖咧，其實間接上都係 politician 嚟㗎，係一啲即係政治家嚟㗎嚇。咁所以咧，其實佢哋平衡緊嗰個即係雙方嘅勢力。咁其實同現代呢啲咁嘅 conflict 咧，大家都會見過㗎啦嚇。咁我又唔想話講得太過政治化。不過咧，即係我想俾一個背景大家，當時主耶穌係喺個咁嘅環境下啊，佢當然係即係喺佢傳福音嗰段日子嗰陣時候啊，尤其是講登山寶訓嗰陣時候咧，佢係有呢個背景啊。咁如果你知道嗰個背景咧，就好容易明白究竟佢主耶穌喺度講緊乜嘢嘅喎啊。咁咧呢段經文咧，基本上好即係講到就話，即係我 summarize 少少，因為佢比較長啲。佢只係話咧就係佢係嚟成全律法先知講嘅道嘅嚇。佢唔係廢掉佢嘅噃嚇，最緊要咧就係去勸嗰啲人一定要守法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就唔能夠進天國嘅嚇。咁咧其實呢個係對當時聽嘅人咧就好出奇嘅，因為當時嘅人對當時嘅政府其實係好多意見㗎嚇。咁但係反而主耶穌會叫佢，喂，你千祈唔好即係廢掉律法。咁當然佢呢度講嘅律法係講緊即係聖經嘅事啦嚇。咁但係間接上佢都係唔主張話啲人去即係暴動呢啲嘢咧，唔係主耶穌嘅主張嚟嘅。咁好啦，咁其實咧就咁講到咁多嘢，其實咧因為咧大家係廣東人啦嚇，我一句其實佢想講乜嘢咧其實佢成個核心就講一句説話嘅啫就係以身作則以身作則咁其實講嘅低於咩咧？就係個問題就當時咧就嗰啲叫律法師啦咁亦都即係話係從宗教嘅角度唔係即係法律嘅角度就係咩咧？就係佢哋係專教人咧即係聖經係咁講但係咧佢有另外一套嘅喎嗱聖經咁講，其實你可以用另外一套嚟補償嘅咁樣咁咧佢就因為咧當時嗰個即係當係猶太教啦即係舊約當時即係猶太教就即係慢慢變成一個老化咗嘅宗教原本係信仰後來變咗宗教咁宗教就好多禮儀有呢路有路咁樣咁叫啲人跟咁其實即係老實講我都遇過好多朋友啦佢都去過教會，不過咧佢唔中意嘅因為咧佢覺得咁多啲咁嘅禮儀有呢有路咁樣咁就覺得唔係好實際咁事實上係有啲人唔係好實際嘅如果你唔明白個原因咧，你照跟翻做嗰啲禮儀有呢有路咧咁就唔係人都明白嘅噃咁所以咧耶穌嚟咧就話嗰班人喂，搞咁多嘢，其實個信仰好簡單嘅喎，點解你搞到咁複雜咁其實佢係鬧嗰啲人嘅主耶穌基本上係鬧嗰啲人嘅嗰啲叫文士，即係喺呢個經文裏邊佢話佢哋係文士因為咧佢哋已經將嗰個信仰變成一個好有體系嘅宗教，咁所以咧就我都唔怪得啲人咧就會有陣時會誤解咗宗教裏邊啲儀式，究竟佢哋係咪喺度拜神嘅咧？即係唔知係自己喺度做緊乜嘢？咁所以咧其實主耶穌係想即係重建翻呢個信仰嘅基礎嘅噃，係啦。咁所以咧就喺呢度就因為嗰啲文士佢已經將嗰個信仰變成宗教，然後變成制度化令到咧就越搞就越禍咁就搞到啲人咧就以為跟住啲儀式咧就得救咁樣咁梗係唔係啦？你連個初衷你都搞唔清楚，咁所以咧你會發現喺而家現代社會咧你都會發現咧呢種問題咧嘅喺而家現代社會都有呢類問題嘅你會留心下即係究竟咩為之民主咧或者喺呢個美國講到資本主義究竟資本主義係乜東東嚟嘅咧咁推崇佢哋嘅又話有啲咩意識形態嘅分別咁你要明白佢原本個動機先得㗎，你唔明嘅話，你只係跟住個形式走嘅話咧，就好容易走歪路啦咁而家當時嘅即係宗教就係咁樣所以主耶穌係身體力行，佢就話俾你聽，我嚟咧就話俾你聽原本聖經講嗰套嘢係有原因嘅我以身作則做一次俾你睇咁所以咧當時主耶穌佢講嘅道喺嗰班人嚟講咧係耳目一新嘅
乜原來講緊呢樣嘢㗎？點解我哋唔知嘅咁樣？咁所以咧，當主耶穌去傳道嗰陣時候咧，好多人跟住佢，因為佢哋真係聽得到，哇！天國嘅福音原來係咁樣嘅喎，唔係嗰班人咁講嘅喎嚇。咁所以咧，其實某個程度上主耶穌就係宗教改革家嚇。如果你用地上嘅言語就係咁，當然啦，佢點止係宗教改革嚇？點知咁簡單？其實佢係親身示範俾你聽咧嗰個生命嘅能力即係話咁所以咧主耶穌其實就去到地上咧，佢係示範做一件事嘅啫佢就以身作則言行一致講嗰句就做嗰句嘅，佢唔係兩面人咁所以咧，當時主耶穌嘅行徑當時嘅文士都覺得佩服佢嘅喎咁所以咧即係就當我哋即係唔係去常常去教會睇聖經嘅人嘅話咧，喺呢度學到啲乜嘢咧？就係點樣以身作則。咁如果你咁其實好多啦，即係我哋做父母都係要以身作則啦。如果唔係，你教唔好你自己啲仔女嘅喎，因為你根本就說服唔到佢哋因為你講一套做一套，佢又唔會聽你講嘅肯定肯定。咁你又發現即係如果你當係做父母嘅話，咁你諗下以身作則容唔容易咧？大家心知心知肚明嘅，梗係唔容易啦，係咪？嗱呢度咧就係需要大家提醒大家噶啦。呢個咧就係聖經話俾你聽，佢點樣 reconcile 即係話令到我哋做以身作則嗰陣時候咧，嗰個困難係點樣去解決如果你信聖經嘅話咧，聖經就會俾到你個答案係啦。咁所以咧，佢唔係一本律法書就話叫你做呢做路你跟住做就得噶啦，咁你就上天堂。sorry， 你搞錯啦，聖經唔係講呢樣嘢佢只係話俾你聽，有條路可以走，你只要跟住佢就走得到噶啦咁樣。咁所以咧就當我明白咗呢個道理嗰時候，開始嘗試跟嗰陣時候，初頭都幾辛苦嘅，因為咁又唔得，咁又唔得咁點樣先得咧咁樣咁即係我同大家都分享過好多見證啦到頭來原來發現原來咁簡單嘅咋，得啖笑係啦。咁所以咧就希望大家除咗喺聖經裏邊揾到黃金屋之外仲揾到生命咁仲可能揾埋老婆噶噃樣樣都揾到咁所以咧，因為佢講到生命嘅問題就唔係淨止即係講一件事啊嘛，其實佢係講緊你成個人生咁所以咧裏邊會有包羅萬有咁就希望期待我將下邊佢所講嘅人與人之間或者係世上嘅事，佢嗰個困難究竟聖經點解決嘅咧？嗱，所以咧我哋唔會話時時話因為有上帝樣樣都解決到。No 正聖經就話俾你聽，係因為上帝因為呢個世界有上帝而佢可以話到俾我聽點樣解決個問題。解決個問題唔係上帝上帝教你點樣解決嗰個問題。嗱，呢個先值錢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希望咁所以點解我咁熱衷嘅將聖經嘅道理同大家分享，就係都有少少似主耶穌，唔係你所諗咁樣即係誤會聖經係原來係講緊呢樣嘢，就唔係講緊啲規條佢真係一個活生生嘅例子咁所以咧希望呢個信息俾到大家有啲希望就有啲興趣，就發現原來聖經係講呢啲嘢㗎。咁你喺你身上面嘅問題你估下聖經有冇講嘅咧？如果有嘅話，咁你就執到啦，因為佢已經講咗個答案啊嘛。咁所以咧就聖經係我哋人類嘅祝福咁所以就好希望大家對大家有啲幫助啦咁好，下次再見，好，拜拜。聽得明嘅朋友咧，就麻煩你拍手掌咯噃為你自己拍手掌唔係為我拍手掌你為你自己拍手掌，因為咧聽得明嘅咧係絕對係祝福，因為我講得咁鬼差，你都聽得明嘅話咧，一定係上帝幫你，如果唔係你聽唔明。